其實我就冇咩表演嘅啦。不過我上到嚟都係要讚一下我自己，因為其實我有時都幾嬲我媽咪生得我咁靚仔。點解咁講呢？如果美係一種罪惡嘅話，我諗我要落第19層。仲有，如果啲男人妒忌我嘅話，我諗啲女人會妒忌同我傾偈嗰啲人。不過，其實我生活上有好多例子都可以證明我唔係一個自己吹牛嘅人。好似第一件事咁樣，我一出到街，就有好多女人望住我，你睇下幾多幾多，跟住唔止，仲要一路跟住我，仲要尖叫添，哇！真係好煩好煩，我都唔想咁樣，不過我真係太靚。到第二樣嘢就係、好似下面嗰啲人咁樣，會影我。但係唔係就咁影，有時會偷影，不過都會就咁影。哦，好，影相，好嚟影相，笑。好 ，OK， 多謝你，多謝你。到第三就係最危險嘅一樣，搭車。哎呀，好逼啊，好逼啊，好逼啊，真係好逼啊！好逼啊！唔好摸我啦，好唔好啊？雖然逼啫，但唔好好難受啊！唔好啊！但係呢啲女人，我個個都唔中意。點解？因為我有我心目中嘅女人，就係佢令到我心跳加速，血脈奔騰。佢有滄桑嘅鬚根，同埋有今日嘅黃色牙齒，有邊個唔會動心啊？有啲親啊！如果唔係佢，我都唔知點解我會嚟到呢度。其實我今日係嚟揾佢，我有問過佢，其實你想要啲乜嘢啊？佢話我要星星啊！哦，好啊，我就摘天上面嘅星星俾你。不過佢就話聽住啦。唔係啊，我嘅星星啊，你都唔了解我咧，我係指要動物園裏面嗰啲星星啊，唔要啊！竟然係要動物園裏面嘅星星啊！我真係無能為力，因為我係一個愛護動物嘅人。不過我諗我一定仲有方法可以打動佢嘅真心。希望大家見到佢嘅話，叫佢嚟揾我，我一定會氹掂佢。多謝。好，唔該晒，非常之另類嘅選擇啊！跟住出場嘅。